嗰個試啦，咁有考試 conjoin 係同而家都係一樣，即係你就算你冇 train 過basic training， 你總之做咗5年 general practice 就俾你考試啦咁樣。咁嗰陣時考試對我嚟講其實就即係都係慣做嘅嘢，即係喺加拿大考佢 license exam， 我考10幾廿個試咁，即係考試考咗嗰陣時已經考咗2個 MRCP 嘅咁考點知會肥佬嘅喎啫咁啊肥佬咁啊死啦！肥佬點算咧？咁即係話啲嘢係即係同做 medicine 嗰陣時有啲唔同嘅。其中有一條好過癮嘅，我俾個 example 你就會明白。family medicine 點解會肥佬？即係其中一個考 oral 嘅話，有個人要去 overseas travel 即係去非洲嗰度有 mosquito 嘅咁你點樣俾 malaria prophylaxis 咁樣？咁咪即係用我所記得嘅 Chloroquine 咁噏，咁你原來嗰啲答案係錯嘅，即係佢唔係 expect 你咁嘅答案，即係話即係你唔係 specialist， 你係家庭醫生，你係 general practitioner， 你唔需要識得即係 malaria prophylaxis 嘅 dosage 嗰啲藥嘅，你所需要識得就係話 OK， 我會 refer 你去個 travel medicine specialist 或者係 port health specialist， 或者我會 look up 呢個 WHO 嘅 recommendation， 然後 prescribe 俾你。即係佢唔係要你記即係但係佢要你識即係家庭醫學個 basic 嘅嘢就係你要識得點樣去 properly 去轉介或者係提供最佳服務俾你病人。咁呢個係當時即係拉尾同我啲同學咁有啲同學係當時佢哋已經考咗，咁話俾我聽，喂，個答案係應該咁樣，而唔係話你識晒所有啲嘢嘅，你唔係需要識晒所有啲嘢嘅。即係家庭醫學係你係拉尾都有教，即係我再去上DFM 中大嗰度有個 Diploma in Family Medicine 嘅 program， 上 DFM 就係話你係一個樂團嘅指揮你指揮個拉 violin cello 彈鋼琴吹簫咁，你指揮人哋做嘢嘅但係你係維持一個，你作為一個 conductor， 你維持個 team 奏出一個 harmony 嘅音樂咁你嗰個 violinist 就可能係 physician 你個 cello 可能係 surgeon 咁樣，即係你 refer 去，你指人哋幫你做啱嘅嘢。while 你 maintain 一個 holistic 一個全面嘅境界即係知道病人全面嘅處理嘅方法。咁我諗即係呢一樣嘢係family med 嘅嗰個 family med 唔係一定要你 medicine 係特別叻或者其他嘢特別叻但係 family med 你要識得 basic 同埋 holistic 即係 holistic 係全人嘅處理，全人嘅處理係即係話你成個家庭爸爸媽媽細佬妹小朋友婦人嗰啲即係你嚟到你要識得一方面同佢 check 佢 developmental milestone 細路仔，你又要識得幫佢做 pap smear 做 gynae check up 嗰啲咁嘅嘢你要識得 geriatric assessment activities of daily living 嗰啲你要識，即係你要即係飯你都要識啲，即係你唔可以話但係香港最大嘅困難呢，就係去睇 GP 或者睇 family med 嘅人呢，即係當你係一個 inferior class 低一級嘅醫生嚟，即係唔係當你係叻嘅醫生嚟，即係即係當係貪方便睇你係純粹方便，好似你係隔離左右咁睇你方便。咁所以有時佢覺得睇你都冇用俾幾百蚊你使，不如去急症室睇啦咁樣急症室收100蚊做齊成，分鐘幫你做埋 CT scan。如果你覺得個頭痛
或者幫你做埋ECG 啊、X-ray chest 啊。如果你覺得有兩聲咳啊咁樣，抵到爛啦。但係正正急症室係咁樣做，先令到急症室接近破產啦。政府嗰個資源嘅運用唔正確，即係你嗰個 X-ray chest 唔係代替一個，唔能夠代替一個 proper examination and history taking 即係個 X-ray chest 係偷懶嘅做法嚟嘅即係冇咗個 auscultation 啊，你做咗個 X-ray chest 係一個偷懶嘅做法嚟嘅。同樣個 CT scan just for 頭痛，你濫用 CT scan 亦都係一個唔係正確嘅做法嚟嘅。咁喺好多呢啲咁嘅情況即係啲人去咗急症室就係覺得嗰度俾值超過100蚊嘅嘢whereas 你去睇你個家庭醫生就唔值嗰200-300蚊啦咁樣。咁呢個係而家香港嘅困難。即係如果你記翻你細個去睇醫生，去你個 GP， 咁你個 GP 係淨係睇傷風咳多嘅啫喎，係嘛？即係如果你要睇其他嘢，你要揾另外一個醫生嘅咯。即係好似你做手術，你要揾個 surgeon 啊咁樣即係如果你個睇完個 GP 都仲係胃痛啊，你又揾個腸胃科啊。即係今時今日你一定要大便有血，你揾個 endoscopist 去幫你做腸鏡啊，唔係你個 GP 啊咁樣。咁即係變咗你嗰個 GP 嗰個作用，而家變咗係一個 referring post 嚟嘅，即係將佢轉介你喺呢度，你呢度，但係佢 not control 緊個轉介，而係純粹係去轉介。即係以前呢，就係 conductor of the orchestra 你去轉介咗你同個轉介嗰個醫生係互相有溝通嘅。而家個病人直接去咗嗰度，即係唔再 under 你嘅轉介再處理啊。咁好多時直接話你話醫生寫封信俾我去睇專科門診，咁去專科門診，雖然 despite 醫學會不斷咁同HA 講數，10次有9次冇翻一封 reply letter， 即係我 send 個病人俾你做咗乜嘢我唔知道你食咗我病人之後，我都唔知你對佢做咗乜嘢，你俾咩藥佢啊？你對佢做咩手術啊？我真係唔知道。即係我而家要靠上網，如果佢有個密碼上網睇翻佢個 record， 我先可能知道。Otherwise， 即係你冇一個 courtesy of replying to 個 referring doctor， 呢個係 in contrast to 全世界其他 civilized country 所做嘅。即係你去英國，你個 GP refer specialist 永遠有封信，因為佢係彈翻個病人俾你嘅。佢睇你1、2次睇掂咗啦，佢話我咁睇掂咗啦，你以後跟翻咁嘅傳聞啦咁樣。英國係咁樣，加拿大係咁樣，澳洲係咁樣，香港唔係咁。香港 HA 你 send 咗去石沉大海，你食埋呢個症。所以好多私家醫生 GP 唔係好想 refer 就去咗，一去冇回頭。即係佢去咗之後，佢話即係明明係去睇痔瘡嘅，跟住連糖尿病佢喺入邊都再睇埋血壓高睇埋，咁你自己冇咗 case， 咁變咗即係啲私家醫生就好極之 reluctant， 但係啲病人亦都唔介意。啲病人話去嗰度睇一次你攞6個月藥一次即係個病人唔 understand 睇6個月中間你發生咩嘢冇理你，但係一次過攞6個月藥 financially 佢覺得係 rewarding 所以個病人就攆晒出去HA 咁樣，即係等於你俾佢睇一次，佢碌咗張卡即係有張金卡，滿一個 specialty 佢都可以轉嚟轉去去睇勻晒咁樣。咁咁即係嗰個 general practitioner 嗰個unless 佢係好 competent， 佢變咗佢縮水即係我自己我 internal medicine train 開嘅，我自己睇翻我洗腎嘅病人咁樣喺醫院，我自己做胃鏡咁樣我呢度有食 endoscope 我以前喺後邊嗰間房處做洗腎咁樣，即係我好多 procedure 我自己可以做嘅。我喺度做 I&D 做excision of wart 做diaphragm of gentle wart 呢啲冚唪唥都可以做，但係好多醫生冇，好多 GP 冇做呢啲嘢，即係亦都唔想掂，因為嗰個 litigation 嘅問題，即係好似你唔識做，你做傷咗個病人告你嗰陣時，又係好大困難，即係去上去 medical council， 所以變咗即係 unless 你好 sure， 你個 GP 就好多嘢唔敢做，唔識做，咁越整就越限制咗自己，真係淨係睇傷風咳、肚屙、肚痛普通發燒細路仔嗰啲嘢咁樣，打 vaccine 咁係咁多，即係變咗你嗰個 scope 係細咗。
咁變咗個 GP 就喺俾人睇嘅時候就係 second class doctor， 就唔係一個好 competent 嘅人。咧都規定啦，要 train 6年嘅。OK medicine train 6年 ，OB-GYN train 6年 ，ortho train 6年 ，surgery train 6年，全部 train 6年嘅。咁 family medicine 因為咁咧，被逼要 train 6年先至能夠同人哋睇齊作為一個 specialty。但係全世界冇 family medicine 係 train 6年嘅。全世界即係我喺加拿大畢業咗之後，而家唔使做 intern， 畢業咗之後直接2年嘅 general practice training 就 lead to 一個叫 CCFP certificate of the College of Family Physician CCFP 2年就得啦，即係冇咗 internship， 直接2年，1年係 hospital-based training， 1年係 community-based， 1年 hospital-based 即係好似頭先我講喺醫院等於做醫院嘅 intern 做啲 scut work surgery 拉扒OB-GYN 幫人執下仔練下執仔諸如。但係第2年呢 community training 嗰年就真嘢，即係 community training 咧踢你上去 north 即係近住好凍嘅地方，幫啲紅番睇病紅番執仔甚至幫紅番去施麻開刀delivery cesarean section， 即係呢個就好似澳洲嗰個做法。所以佢2年做完之後呢，嗰個 general practitioner 咧係好 competent 嘅，即係佢成個加拿大呢，而家一半嘅醫生係 generalist 係 GP， 一半係 specialist 咁佢個 GP 2年 training 呢，即係已經係令到佢加拿大嗰個醫療水平呢係 OK 嘅即係能夠做得到一個 satisfactory。而加拿大嗰個system 好似英國 system 咧係差唔多，好似英國 NHS 咁樣，係政府控制，政府出錢嘅，所以個 GP 嘅 standard 嗰啲冚唪唥都係政府嗰度 ensure 到，即係話你一定要做幾多嘢你一定要點樣睇幾多症一日睇得太多，試過有香港醫生去到，有香港兒科醫生去到做 general practitioner， 睇得太多症，俾人去 office 審查佢。點解你睇得咁快？點解你睇得咁多？你有冇俾滿一個病人足夠嘅時間去向你表達佢嘅 problem 咁樣？即係你唔好淨係掛住標政府收錢咁樣。你如果睇得太密，抄翻你轉頭。有個 story 係有個香港兒科醫生去到Vancouver 嗰邊，因為 overbill 咗，俾人 check 到最後尾自殺死咗所以即係睇得快。喺外國唔係國外國覺得係一件好事。But anyway， 呢個係澳洲，唔係呢個係加拿大2年 system。澳洲畢業之後 GP training 3年就可以考呢個FREC GP，pass rate 係 90%即係10個考9個得。通常佢哋肥佬嗰啲係邊呢？肥佬嗰啲唔係澳洲白種人，肥佬嗰啲係越南去嗰啲即係嗰啲所謂難民醫生嗰啲就會肥佬，即係所以佢哋亦都keep 得好好。英國嗰個 MRCGP 而家亦都係3年。而家佢以前係有一個試考嘅，我哋香港有啲醫生鄭志文醫生香港 MA 個 editor 係考呢個試，嗰陣時係嚟香港有得考，喺香港 set 咗試考咗2次度。考 MRCGP 以前就係 by exam MCQ 嘅諸如此類，好似而家澳洲 college 咁，但係呢，而家呢係 by assessment， 即係你喺個診所個 practice 有 assess 你個 practice assess 你個排版assess 你睇症嗰陣時嘅做法咁樣，by 一個 assessment 嚟俾呢個 MRCGP 嚟，就唔係一個好似以前咁嘅 written exam 嗰啲咁嘅嘢，咁即係變咗。即係嗰個制度係有轉變。仲有一個係 MICGP 就愛爾蘭 Irish College of General Practitioner， 亦都係同英國咁，不過呢個有試考呢個啫。不過就我哋寫信問過佢唔睬我哋，唔喺香港開一個 centre 嚟考試咁樣。咁但係香港
因為你要6年，即係你要貼埋，因為你要黐埋啲 specialist 嗰度，所以你變咗個 generalist 咧，亦都要做6年啦。即係個6年，即係3年2年 hospital base， 2年 community base， 然後2年 high training 啊。high training 就自己做嘢唔理你㗎，即係其實即係一半呃一半咩啦。2年 hospital base 就即係等於你再做多2年 houseman 啊，因為啲大佬即係好似你嗰啲 specialty 啊、medicine 啊、surgery 啊，佢自己啲 trainee resident 都唔夠 case 俾佢哋做啊，即係好似要做 biopsy 啊，或者做 chest stepping 啊，或者做renal biopsy 啊，或者係要做pacing 啊嗰啲，一定會俾你 FAMED 嘅 trainee 去做，一定係俾自己 medicine 啊或者 surgery 嘅 trainee 去做啊，甚至做 cut down 啊、做 CVP line 咧都唔會俾你做。咁呢變咗個 FM trainee 喺而家 HA 嘅制度之下，通常得個體檢，喺醫院嗰度得個體檢，同埋做啲 scout 幫人追片啊、追 result 啊咁。咁做完2年就喺 OPD 嗰度 ，OPD 嗰度就睇症。即係掃症，咁你睇完症，如果你冇一個 supervisor 睇住你嘅時候，睇症睇得啱唔啱都唔知道。我有機會做咗3年定4年嘅supervisor 喺聖母醫院嗰度，即係 supervise 唔同嘅 FM trainee 啊咁樣。咁有啲好，有啲好，有啲咧就差啲。差啲係乜嘢嘢咧？我記得一個最 impress 我嘅就係有個 trainee 佢係去到今日都未考，仲未考到 fellow 嗰個10幾年。咁佢就係有個病人入嚟，一眼聽落已經係知道病人有唔妥，因為好 emaciated 啊，好瘦啊咁樣 wasting 啊咁。咁你摸個皮膚睇皮膚有啲凹凸凸，有啲 nodules， 有啲 skin nodules 咁樣。咁佢話有PR bleeding 啊咁樣咁佢同佢做，我話你做個 rectal exam 啦，咁做個 rectal exam， 冇乜嘢喎咁樣，冇乜嘢，咁我話double check 下咁揾手指一摸，哇一個大 tumor 即係呢個人其實係一個 rectal CA metastasis to skin， 已經有 skin nodule 即係第4期嘅 CA 嚟，咁但係都睇唔到，即係如果你冇一個 supervisor 去睇住啦，咁你根本係學唔到嘢。即係你都唔知道，你睇漏咗，你唔知道係咩，即係好似你聽到咩話，你聽到咩話，你都唔知道係咩嘢啊，你都 miss 咗啊咁樣。咁即係喺而家嗰個制度嗰個 training， 即係話你冇一個貼得好近嘅 supervisor 或者 mentor 咧，咁係嗰個 training 其實即係你做緊係每一日係掃緊症，你就唔係真係學緊嘢啊咁樣，即係冇乜 protected time 俾你學嘢。呢一樣嘢就係對於佢哋 FM 嚟講，香港 FM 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另外，即係你 GP 門診睇症嗰陣時咧，你喺加拿大啊、英國啊、澳洲啊嗰啲家庭醫學嗰啲醫生係會做好多細嘅 procedure 好似有個abscess 或者有個 sebaceous cyst。或者有呢個 skin tank， 或者係有hemorrhoid， 你想可以賴機嘅，即係冚埋啲 procedures 你可以學可以做。但係佢而家 OPD 係完全都冇時間，你掃症，有 hemorrhoid refer 俾 surgeon， 有lumps and bumps refer 俾 surgeon 啦，即係呢個PV bleeding refer 俾OG 啊，即係連 pap smear 咁 standard 嘅嘢都冇時間冇機會話去 practice 做呢啲咁嘅嘢。喺咁嘅情況之下，嗰個 FM training 就雖然話你做咗6年，叫做一個 specialist in family medicine，FM specialist， 即係而家嗰個作用係喺政府嗰度係你一定要考先至可以升官嘅，即係你考唔到 FM specialist、FM fellowship。你唔可以升做 associate consultant 啊咁，即係升官必要嘅途徑。但係咪真係作為睇病有用嘅嘢咧？我唔覺得，即係分分鐘係可以 challenge 佢哋考到試嗰啲嗰個水平啊咁。係咪6年你叻過人哋3年或者加拿大2年嗰啲我唔覺得。
即係呢個係最大嘅問題。即係你嘥咗浪費咗6年，但係你係做家庭醫生嘅專科醫生，但係你做得乜嘢呢？你都係做 referral 多啊，你都唔係有啲。如果你喺大學嗰度就做所謂做 research 啊嗰啲咁嘅嘢啊，出紙啊嗰啲咁嘅嘢。